以一對應方法比較兩組物件嘅多少。螢幕上有布甸同埋薯片，究竟邊樣食物比較多啊？首先，我哋可以將布甸同埋薯片排列整齊，然之後一個對一個連起嚟，就好似咁樣啦。而圈起嘅布甸就冇辦法同薯片連起嚟喎，我哋就知道布甸較多，或者係薯片較少，亦可以講成布甸比薯片多，或者薯片比布甸少。我哋一齊睇下螢幕上嘅爆谷同曲奇，邊樣食物比較多啊？我哋先將爆谷同埋曲奇排列整齊，然之後一個對一個咁連起嚟。圈起嘅曲奇冇辦法同爆谷連起嚟，所以曲奇較多，曲奇比爆谷多啦。